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今日咧同大家睇我哋一個市區盤觀嶺嗱，呢個樓盤嘅話你唔陌生噶啦，或者係新觀眾嘅話咧，你可能覺得陌生。咁我哋重新同你介紹一下啦。觀嶺嘅話喺我哋市區嘅位置嘅，咁然之後嘅話咧，步行只需要唔到7分鐘嘅車路程，你就可以到達我哋港珠澳嘅一個巴士站噶啦，可以翻到去我哋嘅一個關口過關翻港係好方便嘅。咁加上嘅話咧，10分鐘到我哋深中通道啊，中意開車嘅朋友經深圳過關落馬洲嗰邊過關情況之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大概係30分鐘到，可以由香港深圳關翻到過嚟樓盤呢邊嘅啦。加上我哋配套又如何咧？10分鐘嘅一個車程，可以到達我哋各大嘅商圈啦。嗱，有遠洋商圈啦，有 GoGo City 商圈啦，有富一城商圈，3大商場環繞住我哋呢一個市區樓，呢個就係觀嶺啦。咁觀嶺有咩好處咧？睇下我哋身後呢一個咁靚仔嘅粉紅色嘅 Tennis 係咪好靚仔？嗱，中山唯一一個㗎咋，粉紅色嘅一個網球場啦，燃燒緊我哋嘅多巴胺，燃燒緊我哋嘅活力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亦都會有我哋嘅隱藏式嘅泳池。點解做隱藏式泳池唔做開放式泳池咧？無邊際泳池咧，就係因為游水呢家嘢有啲私隱性好啲嘅，只針對業主，唔針對外邊嘅人。所以嘅話咧，你唔需要擔心話我哋個泳池嘅話咧係唔會管理得非常之唔嚴格嚇，係好好嘅。咁呢個泳池嘅一個所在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有咩好處咧？嗱，睇下我哋一個1000萬級嘅一個高爾夫球景啊！點解叫1000萬級高爾夫球場咧？齋呢個高爾夫球場啊，都已經做咗打造成1000萬級㗎啦。而且嘅話咧，係屬於我哋中山富雲區海一片區嘅。我哋中山流傳住一句好經典嘅説話，就係中山富豪千萬，海一片區就佔一半。所以嚟講，呢個片區嘅話咧，真正咧係做到富豪，哪怕唔住喺度，都會喺呢度有間大屋或者有間大別墅喺度嘅。咁我哋外觀又點樣咧？我哋外觀嘅話，都偏向於我哋一個色調比較清晰化少少㗎啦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嘅樓盤咧係比較之活力化嘅一個設計風格嚟。就係11000幾就可以買到我哋嘅樓啦，上到車㗎啦。10零萬首期就可以買到我哋89平方啦、108平方啦，同埋120平方嘅4房都 OK 㗎啦。再加送產權車位俾你。中意港車北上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或者翻嚟大陸退休，諗住買翻部私家車嘅朋友，更加非常之方便啦！再加碼5到8萬蚊嘅家電禮包送埋俾你。咁如果你覺得話家電其實我有㗎啦，或者我想自己揀㗎，你呢啲款式唔係好中意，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直接將家電禮包返獻俾你，你自己攞住呢一筆嘅資金去買你自己心水嘅品牌家電家私都冇問題。咁係咪好靈活、好吸引咧？最緊要咩啊？市區有價值啊！返香港又近喎，1000萬級嘅一個高爾夫球場，真正選得上豪宅，所以不容錯過，一齊睇樣板房，睇下你中唔中意？樣板房時間到啦，首先睇緊89平方嘅3房單位嚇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咁佢個單價好平嘅啫，11000起。11000幾起，跟住然之後嘅話，首期嘅話都係10萬鬆啲有成交㗎啦，送埋家電，送埋產權車位，係咪好吸引咧？入嚟睇下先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精裝交樓嘅，咁我哋入邊個廚房係唔會變嘅，3件套全部會齊全晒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最緊要就係送埋家電俾你。人哋話精裝修叫拎包入住。但係我哋呢邊送埋家電俾你，就真正真係叫拎包入住啦。咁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話咧，就係歸一廳啦。咁佢就一條拉過，一條直線過啦。咁我哋呢一個景觀嘅視野嘅話咧，嗱，雖然佢呢邊嘅話咧係靠住條路嘅，嗱，呢個係無可厚非嘅。但係嘅話咧，佢睇路之餘，仲可以睇到我哋無邊際視野嘅一個海欣富人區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吸引性之處啦。靠住條路，其實我關咗個窗，並唔會有太大嘅噪音。同時我哋會有我哋嘅雙重隔音鋁衣玻璃俾到你。但係咁樣嘅視野咁樣嘅景觀嘅話咧，唔係個個樓盤做得到。哪怕你買個豪宅盤都好，可能都係樓望樓。但係呢個樓盤做得到，就係89平方一個剛需戶型就可以俾到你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其他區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啦。乾濕分離衛生間
咁樣嘅話咧，就係會比較企理啲啦，唔會話整到我哋個衞生間好邋遢咁樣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父母房又得，客房都得。呢邊大概就係去到11個平方度，放到張米5床或者係夾硬放張米8床都得嘅。但係嘅話咧，放米5床我覺得係 OK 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如果你係得2個人住，呢邊做臨時客房或者做獨立衣帽間咧，其實好理想嘅。因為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其實海欣片區係好多香港人咧就已經係聚集咗喺度㗎啦。或多或少，我哋呢邊嘅話咧，都有好多嘅香港人佢會買咗3房改2房，類似我哋呢個戶型。呢一間仲係你2房合二為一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位置本身係個房間仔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係將佢打通咗，然之後變咗間超大主人房。齋睡房嘅面積嘅話咧，就已經有2/3個廳咁大啦，就已經係擁有20個平方噶啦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你想住得舒服啲，覺得我哋咁樣設計係最理想嘅。佢交樓嘅時候嘅話，呢度係間好長，但係你可以再次裝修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咁樣設計。呢邊做鞋櫃，做衣帽間，我哋呢邊咧做一個太妃椅嘅位置，咁樣嘅話咧會比較舒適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、衞生間。主人房衞生間嘅話咧，相對嚟講會細一啲，但係嘅話該有嘅嘢佢都會有齊。咁我哋呢邊亦都係交樓標準，亦都會齊嘅。景觀亦都望翻住我哋富人區海欣片區嚇。點解叫富人區咧？就因為我哋中山成日講嗰句話嘅就係富豪千萬，海欣佔一半，就係呢一個説話，就導致我哋成個海欣都係叫富人區啦。中山有頭有面嗰班人。哪怕佢唔住海欣，佢總嘅海欣有間樓或者有間大別墅，所以嚟講，你住喺呢個區嘅話，真正就係真係富人區嚟嘅。咁重新咧，下下89平方嘅官嶺送埋家電，送埋踩盤車位，11000幾起嘅啫。呢間樓落嚟90零萬100萬鬆啲又成交啦，10萬蚊鬆啲首期就 OK 啦。如果你係話我唔想要家電得唔得 ？OK， 我哋俾翻返現5萬蚊俾你，咁到期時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自己去購置翻你自己想要嘅家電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就好好操作嘅。咁如果你想留意下我哋呢一邊嘅最新情況，或者係想親身過嚟監察現場嘅話咧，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打個電話都 OK， 我哋可以專車接送接你過嚟一齊睇樓啊。OK， 再睇一間我哋嘅一個108平方嘅單位嚇，官嶺108平方3房南北對流單位。咁呢個亦都係樹身設計嘅。睇翻我哋景觀先，景觀就直接望住我哋富雲區嘅一個1000萬級高爾夫球場。一個富雲區梗有一個高爾夫球場嘅存在，因為我哋富雲嘅生活就係要打 golf 咁樣啊嘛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。咁我哋廚房位嘅話咧，相對嚟講比我哋89平方要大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個寬敞程度嘅話，你可想而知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我哋係送晒全屋嘅家電俾你，硬裝櫥櫃全部做晒俾你嘅。咁呢間108平方都係11000幾起嘅啫。咁加上嘅話咧，亦都送埋我哋產權車位啦。如果你係有車一族港車北上嘅話，配埋個車位俾你，其實最理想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官嶺最新嘅一個政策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我哋呢邊亦都係10零萬首期做到業主噶啦。如果你係話我唔要家電得唔得 ？OK 嘅。你唔要家電嘅情況之下嘅話，我哋好接翻現金俾你，自己去買你自己想要嘅牌子家電同埋家私都 OK 嘅，可以有幾萬蚊㗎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區，房間區就係公共衞生間啦。公共衞生間就5個平方度，其實每個戶型佢嗰個公共衞生間嘅方數都差唔多嘅。父母房望翻算我哋高爾夫球場嘅15個平方度，亦都朝翻南向。我哋所有嘅戶型都係我哋好好嘅朝向單位嚟㗎。呢邊就係兒童房啦，兒童房嘅話咧，佢就非常之理想嘅，放到張米5床都 OK 嘅，放埋個大衣櫃一啲都唔覺得窄啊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呢一個位置飄窗到嚟時嘅話咧，係可以放張太妃椅嘅位置啦。咁加上我哋嘅景觀咧，係直接望翻住我哋嘅一個非常之靚仔嘅一個高爾夫球場啦。咁亦都係同我哋客廳個陽台景觀係一樣嘅。所以嘅話咧，我哋最大嘅賣點就係富人區，加上我哋1000萬級高爾夫球場，加上市區中心位置，去邊度都方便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官嶺嘅位置咧，係的確好多我哋香港街坊係比較中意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
主人房衞生間啦，同我哋公共衞生間嘅面積差唔多，都係5個平方度嘅，咁亦都係配晒所有嘢俾你噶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108平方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嚟講嘅話咧，陣間我哋會再睇一間120平方嘅單位嘅。咁我相對嚟講咧，我個人會比較傾向於108平方呢個單位嘅。因為雖然120平方可以做到4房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要住得舒適，我覺得108 3房已經好理想啦。個價錢都係11000幾起嘅啫，咁亦就係120萬到有間樓，咁至都係10零萬首期，20萬唔使，送埋家電，送埋產權車位，望住1000萬級嘅高爾夫球場，享受緊我哋嘅一個富人區嘅生活。觀嶺真係香港街坊嘅好嘅選擇。好，一齊去睇下82方單位，你對比下，你中意邊間？嗱，最後咧睇間咁靚景觀嘅一個120平方嘅一個單位嚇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同樣價錢11000幾嘅啫。咁佢嘅話咧，亦都係送晒我哋全屋嘅家電嘅，咁就可以正可以去到拎翻入住嘅。當然，你覺得個家電唔滿意咧，可以選擇翻返獻8萬蚊俾你嘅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每一個大人或者小朋友都 OK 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20平方嘅客廳啦。客廳嘅話咧就會有3.6米嘅一個闊度嘅。咁呢個餐廳客廳連在一起嘅。廚房咧會比較大氣啦。廚房嘅話同我哋生活陽台咧同埋主陽台一打開，我哋個窗嘅話咧就形成對流位嘅，咁就比較之理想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個精裝交付亦都係現樓交付，用嘅材料非常之了得㗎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房間設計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父母房啦，15個平方度嘅，亦都望翻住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啊！真正嘅豪宅區會有一個高爾夫俾我哋睇得到，就類似我哋香港街嘅一個高爾夫御景咁樣嚇，新界嗰個咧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衞生間啦，3件套全齊嘅。咁呢邊嘅話咧 OK， 5個平方度適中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兒童房，或者係叫做茶房都冇問題。咁最緊要咧呢一個空間感嘅話咧，你用得會比較之理想喺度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小房間啦，你做兒童房又得，你做臨時客房都得。咁佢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大概都會有11個平方度嘅，放到張3.5米床都 OK 嘅。咁接下落嚟咧，睇翻我哋呢邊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會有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咁呢個套間嚟講嘅話咧，咁亦都係有6個平方度嘅，比我哋公共衞生間會大啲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睡房面積。咁成間主人房睡房連埋我哋主人房衞生間嘅話咧，大概個方數係去到19個平方嘅。雖然唔會話太大，但係你82方可以做到4房嘅話咧，咁呢一個戶型相對嚟講咧都比較之理想嘅。咁呢個價錢嘅話其實都幾抵嘅，11000幾起嘅啫。咁啊大概130萬到有一間㗎啦，首期10零萬有成交㗎啦，包埋家電送埋車位，再係產權嗰隻喎，唔係求其揾個人房車位俾你就算數喎，係有我哋紅盤在手嚇，即買即住開車嘅，停埋車位都 OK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觀嶺嘅魅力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打我電話，一齊聯繫我，一齊專車接送接你過嚟睇樓啦。